你哋喺度幾耐啊？聽聞話60幾年。60幾年啊？會探索一下阿苗街佢哋嘅後巷，點會係點樣咧？呢個就係阿苗街嘅後巷啦。其實香港後巷咧，都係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呢個係啲鋪頭嘅後門，亦都係見到環境都算乾淨嘅。而家呢度有啲老鼠籠啦，可能會有老鼠呢度。呢啲應該係一啲餐廳嘅後門嚟嘅。咁有好多人會坐喺呢度食煙啦。裝修啦呢度，後巷都係有啲味嘅，有啲可能有啲廁所啲尿味。咁所以香港嘅後巷其實特別係舊區啦，都係俾到人一種感覺係比較污糟啦。咁但係呢條後巷梳化頭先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完成咗一段，咁我哋再入另外一段啦。都係有啲廁所嘅尿味，所以其實舊區都係咁樣啦。咁阿苗街其實係作為香港其中之一個最貼地嘅一條街咧，就最體現到香港最 local 嘅一啲風土人情啦。都係去到行完第二段阿苗街嘅後巷出返嚟，坐咗好多人喺度休息啦。夠啦！這樣。跟住進入第3段，呢度係有個飛髮鋪嘅，剪頭髮嘅呢度。爸爸去剪頭髮喎，理髮全到70蚊。呢啲係一啲舊式嘅港式剪頭髮。
哦，好，好啊，你睇睇啊？係啊，我介紹緊啫。啊，你睇啊你哋喺度幾耐啊？聽聞話60幾年。60幾年啊？哦，你係員工嚟嘅？唔係，我喺度做。哦，你喺度，哦，你喺度做剪頭髮嘅？哦，明白明白。生意 O 唔 OK 啊？手嘅，我師傅休息啊，我幫手啫。哦，師傅休息，你幫手嘅。哦，我60幾年都好耐喎，真係。以前多唔多人啊？咁多唔多人嚟剪啊？有時多，有時一般啊，一般啊。即係剪一個頭就60蚊。哦哦哦。唔阻你啦。哦，唔好做。我以前細個都係類似呢啲咁嘅形式去。細個咪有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以前細個都係呢種咁嘅形式。係啊。好，唔阻你啦，唔該晒。哦，後巷都有一個店鋪啊，咁啊見證咗香港人絕處逢生嘅努力啊！接住落嚟呢一邊就出翻去呢個欽州街啦，應該係。咁呢邊就冇乜嘢嘅。我都幾有意外嘅喎，行呢條後巷可以見到原來係有一間飛髮鋪咁啊，差唔多都成60年㗎啦，真係唔講唔知啊！不過呢度又有好多問題衍生咗啦，即係我有好多疑問想知道。佢哋個租金使唔使錢啦？係咯，咁啊都幾好嘅。佢哋可能係街坊咁樣生意啦，最主要就做呢條後巷都係濕立立。香港鴨寮街後巷上面嗰個水箱漏水喎，係咪啊？嗱，見到搞到呢度濕立立。哇！呢個景有少少九龍城界 feel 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出翻嚟呢個欽州街啦，咁啊探索完呢個鴨寮街嘅後巷，其實仲有另外一條後巷喺嗰邊嘅，咁就我行埋佢啦。睇下嗰邊後巷又係乜嘢嘅環境。呢啲地攤都係隨處可見嘅。喺我條街嘅旁邊。呢個係一間執笠倉嘅鋪頭，上面係冇招牌嘅。原來鴨寮街呢邊係冇後巷嘅喎。
呢一條後巷啊，頭先 miss 咗呢條後巷。咁我哋嚟到鴨寮街另外一邊嘅後巷，就係近呢個基隆街嗰邊嘅後巷。巷內理髮喎，呢度都有間理髮店嘅喎，應該係前面啦，前面係鐘錶。好啦，再次同大家講一次，就而家我哋係身處喺鴨寮街其中之一邊嘅後巷，咁我哋探索緊呢條後巷。都有啲人喺後巷休息。我未攞嘅酒。呢度有啲腸粉。哇！呢間好多人排隊喎，朗益燒味工場，好多人排隊喎。應該係鹽焗雞飯30蚊，臘鴨髀飯28蚊，係非常之平嘅。呢間腸粉店都係有好多人排隊嘅。呢間係叫咩腸粉店？合益泰小食啊！哇，排長龍喎，排到後邊喎。呢度應該係非常之出名嘅。呢個細定點啊？呢個細。好，係 cash 㗎啦呢啲。我哋繼續去探索，貼地咁去探索。呢度有啲舊書。係一個賣揮春嘅鋪頭，咁而家就嚟過年啦，所以呢個揮春店都應該好多人嚟買。呢堂梯係非常之有歷史嘅，係細個嗰陣時先會見到嘅梯。做緊記錄。做緊記錄，拍緊介紹緊呢堂梯，細個嗰陣時我都有，係啊，所以好耐冇見。啲冇得用㗎啦，出邊安全啲嚟唔俾用㗎啦。哦，而家係啊，正常唔俾用㗎啦，我哋自己用就千祈唔好借俾人。唔係唔緊要，你哋未有使用，見唔到。係啊。純粹擺設啫，幾靚嘅呢堂梯，係啦。好。古董嚟嘅，我哋嚟裝飾。啊，我想問你而家鋪頭幾耐？應該係咪好耐啦？超過50年。哇，50年啊！哇，好厲害喎，半個世紀喎。我諗50幾60年啩。哦，哇，好厲害，好厲害！哇！好，我哋都唔阻住佢啦。我睇下佢啲出入。
啱先聽到個伯伯買呢個出入平安嘅一個揮春，呢個係其中之一個最熱門嘅揮春，出入平安。呢邊就都冇乜嘢啦。其實原來後巷都幾得意喎，呢邊個後巷。我哋其實見到有幾個棚架都喺後巷嗰度搭建嘅，可能做緊一啲維修啦，後巷嗰度。呢度都係濕落落嘅。我哋燒臘鋪，又係一間燒臘鋪。係咪仲諗人哋嚟咩？唔好諗人哋嚟啊！諗自己食嗰陣又好，咁我哋而家行到嚟呢條街係桂林街咧，桂林街阿寮街交界。咩啲包啊？俾啊！呢個桂林街北河街跟正嚟到桂林街北河街交界，咁我哋繼續探索石磨腸粉。都好有特色啊！呢個位置設喺呢一度。後巷呢度有啲塗鴉，啲塗鴉。我哋呢度都見到好多老鼠籠，咁應該後巷呢度都好多老鼠。前面條後巷係一個凸頭路嚟嘅嘞噃。哇！呢邊係我哋行翻入去翻阿寮街嗰邊入。好啦，各位，條片嚟到尾聲，相信大家都見到鴨寮街後巷最真實貼地嘅一面。今次第一次拍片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，所以大家最後請訂閱我呢個頻道，留言及討論，俾啲意見。下次有新片嘅時候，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咁好啦，再見啦，各位。下次條片見大家，拜拜。點咩？頭先呢個人應該係攞支電鑽去做維修。